好，我哋而家今日带大家睇呢个系翠荷花园高层单位啊吓，咁啊原装咧系三房间隔，有对流窗，啊单位都全新装修啦，厅咧系比较宽阔嘅，因为原本咧佢就系三房设计啦，咁业主咧就为咗个厅嘅空间比较大啲，就将个其中一间房咧系拆咗嘅，咁令到单位个视野同埋个阔度咧，个厅咧非常之市正，非常阔落。咁景观咧系望到河景啊，咁有冷气机啦，全屋灯饰啦，家私啦，柜啦，煮食炉啦，抽油烟机啦，啊，抽气扇啊，全部都有嘅。仲有浴室宝起缸，相当不错啊！单位咁啊，床咧呢间房特大嘅主人房，有衣柜啦、地柜啦，系有两只窗嘅。咁而呢间细房咧，亦都有景观啦，有两只窗，同埋望到河景嘅。咁有柜啦。地砖全部做过晒，客厅相当阔落，好新净，二十年楼啫。咁啊，位置亦都好方便，邻近大埔墟啦、街市啦、太和啦、火车站啦，系中心点嚟嘅，相当方便。